大家好，我係 Dr. 貓博士。好啦，今日咧又講下俾大家聽，貪靚喺面上會過咗40之後容易出現嘅，當然後生過40都可以出現嘅。其中一隻我上次好幾次都有講過，就叫做 Milia 啦，又叫做粟米粒啦，就係一粒粒係有個少少好似個白頭同摸落去會硬啲啲嘅，好細粒嘅啫，通常都係咁就可以一點點喺你嘅眼下底啊、眼周圍啊，甚至係額頭啊、面頰上邊周圍都可以出現嘅。但係因為我最近有客人咧，佢另外咧嚟 show 俾我睇，又好似 Milia 咁樣，其實佢哋嗰啲叫做 sebaceous hyperplasia， 都係唔係一啲會有咩傷害嘅，不過係同 aging 有關，即係過咗40歲咧，就係會出現同油脂分泌有關嘅。OK， 咁咧佢都係一粒嘢咁，不過比起 Milia 咧。Milia 就細粒好多嘅，佢就闊啲、圓啲同埋腍啲嘅 ，OK， 同埋通常中間有個小窿仔凹咗落去都會。不過如果唔係太大粒，未必見到個小窿仔，但係好似一粒肉仔咁。咁你有冇出現呢啲呢？我聽日咧就會講解 details about 呢兩樣嘢係咩，同埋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咧嚟咁容易出現啦，同埋出現咗可以自己做啲乜嘢就可以慢慢去 get rid of 去消滅咗佢啦。Thank you。